誒，鼓掌啊！係啦，只用喺口，唔用喺手。琴日食海鮮啊嘛，今日食大魚頭，啫大魚頭。啫大魚頭。呢個要啫幾耐啊？10分鐘。攞長筷子，長筷子。嗱嚟啦嗱，唉。紅火火，紅火火，哎，好啦，起蓋，嗱，六後我未將啫嚟咧，嗱，有冇水？嗱，哇，好嘢，嗱，一醬成菜搞掂，耶！其實呢啲菜好簡單，一醬成菜，我視頻都有教噶啦，嗱，林海婷你先嚟，金童玉女嚟，好，啊，黎公子，擔仔醬，懶人啫，水東懶人，即係唔使做咁樣意思啊！睇下點樣，倒落去，嗱，擔仔醬啦。咁佢上火，嗱，擔仔醬啫啦。汁今日咧，我哋食得嘢多啦，就唔落牛肉啦，直情係豉油皇炒燒紅啫喎。其實炒河粉咧，熱鑊亂油啊，我哋叫雙飛鑊。陰陽油嗱，我哋優可嚟㗎嗱，我哋第一次唔好俾咁多油嗱，我哋一次唔好俾咁多油，慢慢俾油嚇。我哋炒到夠紅啦嗱，夠熱啦，我哋就將佢我哋炒河粉咧就一鑊成菜我哋洋葱爆佢。我哋爆啲洋葱啦，你係10比1啦，乾炒牛河汁，認住呢隻鷹，質量有保證啊！嗱一杯，嗱兩杯，好啦，芽菜爆香佢，嗱包頭佢嗱，芽菜嗱，生葱熟蒜好啦嗱，乾炒牛河汁炒河粉，一鑊成菜，一醬成菜嗱你第日呢啲緬甸妹都識炒噶咯，係咪緬甸妹識炒？係啊，粵菜師傅炒河粉必修功課，千祈唔好講粵菜難學，麻煩嘅工序交俾我，將快樂帶回家，秘密冇嘢啦，揾食架生，乜嘢糖都得，果糖就得，粟米糖得，麥芽糖就得，呢兩個糖嚟㗎。用人嘅餘溫嚟嗌佢嘅熱情我知道我師傅講話係慈禧太后最愛一個糖二啦如果天氣好同埋人嘅心情好，可以拉到13，咁13咧就可以有9000幾條。而家第4，幾多啊？第10啦，已經開始變幼啦。即係一條條咧，一條條唔好俾佢撕埋。13咯喎，梳靚呢個啫嗱。就咁啦。只用喺口，唔用喺手。嗱，對比下先。有個啊，嚟，啲糖好有糖味。你啊，你未喺現場食過啦？嚟先生，放氣功。